場 Kelly 嘅歌迷，你哋好啊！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機場港威商場呢度啦，出席由真亞優先理財及財富方案呈獻陳慧琳 Season 2萬人結界演唱會嘅記者會嘅大會現場啦。我係今日嘅司儀 Joffrey 黃振全，大家等緊邊個啊？冇錯，今日大家都非常之開心啦！我哋齊集喺呢度咧，就準備咧同陳慧琳啦、Kelly 啦，好親愛嘅 Kelly 去見面㗎。其實咧 Kelly 陳慧琳啦，自從喺2023年嘅9月開始啦，就展開陳慧琳 Season 2世界巡迴嘅演唱會，一路走嚟咧就去到澳門啦、內地、馬來西亞啦同埋美加等地去開 show 㗎。咁另外適逢啦，今年咧係 Kelly 入行幾多週年咧？冇錯啦，係30週年啦，所以咧，我哋咧亦都非常之開心啦，回歸香港主場啊！早前咧亦都宣布咗啦，我哋成功爭取到咧紅館嘅檔期啊，所以咧將會喺7月嘅11號去到13號、15去到16同埋18去到20號開 show， 展開陳慧琳 Season 2萬人結界嘅演唱會㗎。翻到嚟香港呢度咧，我相信咧所有陳慧琳嘅 fans 啦、歌迷朋友啦，都係非常之期待㗎啦嘅音樂時光之旅㗎。講到呢度咧，我想先做一個好小嘅調查㗎，就係咧在場咧咁多位歌迷咧，有邊啲咧係由一切很你只因有你已經係聽住 Kelly 嘅歌去成長啊？有冇啊？你啲聲我聽過嘛？哇！呢度在場好多位都應該係聽咗好多 Kelly 嘅歌，上面嘅朋友啦。Kelly 嘅歌啦，絕對係陪住大家成長啦，而且大家亦都係陪住 Kelly 去成長嘅，去編織佢人生每一個好重要嘅階段嘅。所以咧，今日就啱晒啦，我哋咧就會咧同 Kelly 一齊咧，就為大家咧帶嚟一個突破紅館框架嘅超級演唱會，大家係咪非常之期待咧？好啦，我都講咗咁耐啦，大家相信都好想見到佢㗎啦。不如我哋用我哋最大嘅歡呼聲，我哋嘅尖叫聲，請我哋今日最重要嘅主角出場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嗌佢個名好啊！立即有請我哋嘅樂壇天后 Kelly 陳慧琳小姐 ，Kelly 你好。Kelly 啊，大家好掛住你，不如咧俾我哋嘅全部朋友咧都影張靚相好嗎？好啦，我哋先望一望中間啊。Kelly 索就梗係㗎啦。好 ，Kelly， 我哋再望下左邊同埋右邊嘅攝影師鏡頭啊。係啦，陣間咧，我哋亦都會咧有好多時間啦，同 Kelly 咧好好咁樣傾下偈㗎。講下咧，佢今次呢個演唱會咧有呢個新鮮驚喜帶俾大家㗎。好，唔該晒，呢個時候咧都要同 Kelly 傾下偈啦。Kelly 又見面啦，你好。今次咧嗰個演唱會啦，嗰個主題咧叫萬人結界啦，嗰個 concept 好特別，可唔可以都同我哋嘅現場嘅觀眾都分享一下咁樣咧？因為今年我出咗隻新歌叫做《一念天堂萬人結界》啦，咁就配合隻新歌就諗下結界其實係一個能量場嚟㗎嘛，咁希望就係集合所有歌迷嘅能量，即係入咗喺一個結界嗰度，即係玩翻嘛。咁今次香港站咧，同你之前嘅巡迴演唱會咧，會有啲乜嘢唔同咁咧？完全唔同㗎，係啊，因為今次所有嘅歌都係廣東歌嚟嘅，咁同因為香港嘛，咁就同埋又夾雜好多有啲好耐冇唱過歌啦，仲有一啲從來冇唱過歌啦，咁犀利！當然都會有啲街都識嘅，即係大 hit 嘅歌都要有嘅。